我女嘅時候咧，成個孕期咧，差唔多打咗400支針。個朋友見到我都比較驚訝，原來有冇後悔過因為要生 BB 要導致身體咁肥？我係即刻否定嘅，即係點講咧？唔好話400支針，打4000支針我都願意，因為當其時身體上面有嗰啲抗體，而且孕酮低，所以咧打咗好多啲增長激素啊，同埋我食咗好多藥，因為身體裏邊嘅激素太多啦嘛，所以導致我咁肥嘅原因。我仲記得嗰陣時要打針啊，係每日都要打嗰啲肚皮針。睇嗰啲肚皮針咧就唔似嗰啲胰島素啲，即係細細支咁樣打落個肚皮，突嗰種，係真真切切係嗰種要回針推針水落去嗰種，即係要每日都要翻屋企自己打嘅。針水推落去嗰陣時真係巨痛啊，真係好痛啊！即係推落去嗰陣時候係有嗰啲後勁啊，成個肚皮係痛到不得了。雖然係每日都要打針，但係嗰陣時真係好堅持咁每日都去打嘅，因為你自己會知道啲針水打咗落去之後就會好好供養咗你個 BB 噶嘛。當自己即係知道要做媽咪嗰一刻，你無形就有一種責任感，就突然間就會變得好堅強。就算幾痛都好，幾辛苦都好，你都一樣會堅持落去嘅。可能真係點就係做媽咪嘅偉大啦。所以話咧，人生邊有咁多事係時時如意㗎？好多時候我哋一邊擁有一樣嘢，但係同時一邊失去呢樣嘢。所以咧就心態放平啲，得之坦然，失之淡然，順其自然啦。